呢個咩嚟㗎？唔知喎，蜂巢呢個芋頭嚟㗎。芋頭咁咧咁樣大個嘅，應該調轉咗，應該咧咁樣喺地嗰度泥裏邊嚟嘅。咁啲屬於根部嚟，呢個應該係。咁呢個上呢下咧，我買咗半個月咁樣嘅，哇係啊。咁啲人話咧買芋頭咧就似洋葱嘅，我買芋頭就好聚手，聚手先靚嘅，要粉先好食嘅。咁大咁咧個，陣間咁大個，陣間整呢個芋頭西米露，我諗用1/3度咯。咁其他我哋整嗰啲煎芋頭卷咧，腐竹煎芋頭卷啊咁。好啦，切咗片，咁啊滾水，我嚟蒸。蒸嘅15分鐘。咁咧啲芋頭，切咗粒之後再蒸一蒸佢添，即係蒸佢等佢有少少濕氣，咁就落啲澄麵粉落去。澄麵粉其實我嚟整啲粉果皮啊、蝦餃皮啊嗰啲咁樣，咁通常都要個澄麵嘅，咁就喺街市賣乾貨嘅地方有賣，超級市場應該冇嘅。落幾羹落去，落4匙羹啦，呢度咁多就，其實冇標準話落幾多嘅，所以有少少韌性啫。都落啲鹽，落少少幼鹽落去，都有啲味。咁就猜啦，呢塊就廚房紙嚟嘅，打包擺喺度先，跟住倒啲水落去。整濕佢咧，就擺塊腐皮喺度，再鋪多塊廚房紙喺度，再整濕佢，等佢整翻軟身個腐皮。我鋪一塊上去啦，冚住佢。好啦，咁就30分鐘啦。咩嚟㗎？啲腐皮啊，搬落去乾硬角角咁啊，整翻濕，整翻柔軟嘅啲水落去。哇，點解仲硬嘅？有少少啦，軟得個軟身得噶啦。就係用呢邊啦，呢邊整。有啲芋泥，有啲猜到㗎。嗱，捲完之後，好似瑞士咁捲完，跟住切咗一塊塊，跟住有啲去煎就得噶啦。嗱，咁用中火慢慢煎，輕輕煎下就得噶啦，咁啊食得噶啦。嗱，呢度有啲甜酸醬，咁啊點啲甜酸醬食都幾好食嘅。因為你好滯下啲芋頭，咁啊你點啲酸酸地咁茄汁都得嘅。今次拍多一段，咁就用腐皮，呢塊腐皮又話好大塊，睇下有乜唔同啊。將塊腐皮摺一摺佢，因為我驚佢薄得滯，都係扼實佢，跟住捲，好似瑞士咁捲啦，捲完切片啦，一樣做法啦。好似瑞士卷咁啦，切到都幾韌嘅啲皮都，切落底嗰下都幾難搞。跟住拎佢煎，輕輕煎下佢都係，唔好煎太燶啊。其實啲腐皮唔使打孖上都得嘅，都幾韌下。其實難度好似仲難過用腐竹。